斯啊、Compass 啊、Battle 啊，唔知點讀啊，唔好讀啊。咁啊，細身入手嘅，睇下唔好理幾錢啦。咁啊，最緊要有啡適合啦。就係咁啦。配翻呢隻啊 Freedom 系列。咁啊，一個圖案、兩個圖案、三個圖案、四個啦、5個啦。咁啊，視乎你想點擺啦。嗱，全新嘅搣膠紙咯。就係咁啦。頭髮條邊啦，1、2、3、4啦，4個 face 啦，5個 face 啦，一隻雀啦。嗱，懶下雀啦，大家。咁啊，正面啊，咁啊，頭髮啊嗰條啊，呢個已經估係插呢度啦。咁啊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就即係4對手咯喎。啊，咁啊幾靚嘅。咁啊，而家為大家開箱啦。哎呀，即刻冇咗啦，面都冇埋啦，1粒、2粒、3粒、4粒啦，如圖所見啦。咁啊，視乎你想擺咩 pose 啦。冷雀啊，冷波波啊，黑面啊，其實我都唔知佢咩面，都幾難睇嘅。即係有2個凸口啦，有2個環嘴啦，O 嘴啊，有環嘴啊 O 嘴咯。而家實測下咯喎，膠絲都未開㗎，新嘅。而家話俾你知新，連呢個唔知咩座都有嘅。咁條頸斷咗啦，講笑啫。咁咧，其實咧個鬆咧都幾鬆下嘅。咁幾鬆啊幾鬆下咧，好似講緊廢話咁咯。咁你攞雙手你明㗎啦。咁咪緊咯。咁啊，除埋幫佢除膠紙，唔係除人件衫。呢班鹹濕佬啊，裝人嘅女王啦，傳説中嘅女王啦，冇 set 嘅，又冇乜 Q 線問題嘅，嗒聲嘅。咁對比下咯喎，差唔多啦。你可能話左邊呢個膠啲啦，呢個只係大約1歲嘅版本嚟嘅啫。咁啲成熟啊，咁邊樣好啲咧？咁啊要睇下大家點睇咯。睇到條裙係一樣，但係唔係咯，係好多。咁啊，睇下企唔企到咯。企穩啲得唔得？實測咧，佢係真係企唔到嘅，企唔到啊！嗱，咁啊企到咯。咁要咁樣先企到，咁啊已經唔合格啦。我算翻睇，咁樣先企到喎。阿女王啊，你搞乜嘢啊？咁啊，暫時。